Hello 三位。Hello，你記唔記得你哋三個係同屆嘅？梗係記得啦，係咪成日都一永世齊玩難？忘。係啊，盤菜嘅時候都成日即係都會見，喺公司都會見。係咪成日都一齊玩嘅自己私底係啊，係我哋之前有約出嚟食嘢啊，係。係嗱咁選完之後，大家各自發展都唔同啦。點解覺得？即係分途發展之後。分頭發展啊！我會成日都好掛住我哋選港姐嘅時候，特別係咧，我每一次上 Skywing 嘅時候咧，見到張 sofa 咧，我就會見到15個女仔咧就瞓晒喺嗰度嗰個樣啦。跟住咧諗起嗰陣時選嘅時候，大家攞啲零食出嚟，喂，食唔食呢個？我想食你嗰個，俾啲我啊嗰種嘅時候咯，就會好懷念咯。係，可晴咧。我覺得係我哋15個始終見翻面咧，一定係會有一種好特別嘅 bonding 個感覺，係得我哋會講得出咯。係咁入咗行之後，咁大家工作都唔同啦。咁好掛住選港姐嗰陣時，就仲好似係素人嘅角色，即係搖身一變就變咗一個 artist 啦。跟住亦都要參加唔同嘅節目，咁其實係好大嘅挑戰。但係係呢啲挑戰係興奮啦，亦都好開心之餘咧，但係都好掛住以前我哋咁樣一齊喺度玩嘅日子咯，係。其實嗰陣時就真係每一日都見情同姊妹咁㗎啦，但係咧咁完咗之後就當然冇得成日見啦，即係可能好多時都約唔到出嚟啊，或者約唔晒15個一齊出嚟見咁樣，又或者有陣時要工作嘅時候先見到，咁傾又唔可以話好詳細好放長咁去傾，但係其實我哋每一次即係真係見翻面嘅時候，你都會有一種熟悉感喺度咯，即係唔會話好似好耐冇見就變咗陌生人咁樣，即係好似喂點啊咁樣，即係一嚟就已經係好熟咁樣，係同埋每一次即係可能出活動嘅時候，如果見到佢哋在場嘅話，其實個心都會多一份安心喺度，好似有人陪住你咁樣咯。其實好想我哋可以再一齊做嘅，係啊，好少可，希望有咁嘅機會。我哋啱啱先至仲喺度講，我哋冇試過咁樣嘅組合喺度做訪問，第一次咯呢個係。希望真係有啦。係一定會好多。因為你兩個東張係唔會派兩個一齊㗎嘛，所以係都好少一齊。係啊。唔係我哋係試過一齊嘅，但係我哋港姐嘅時候都冇試過呢個組合咯，因為港姐先係會分開，即係呢幾個，跟住有呢幾個，跟住有呢幾個，係。但係呢個冇試過。咁你哋咧，其餘嗰啲佳麗咧，入圍嗰啲咧，有冇話已經冇做？有冇邊個冇做呢行啊？或者有冇啲邊個有啲特別嘢發生？例如嫁咗嗰啲有冇？我哋有冇人嫁咗？我都期待緊咯，我覺得諗下大家都可以期待下，我哋15個裏邊邊個會嫁先咯？暫時未聽到啦。係啊，暫時又冇聽到。唔係因為我哋都好年輕啊，即係選嘅時候最細18歲，係咯，咁最大已經係我呢批26歲嗰陣時，好後生啊！咁唔好意思，係咁，所以應該就未咁快嘅。不過我都好希望嚟緊有冇諗住結婚啊？如果一齊問翻你先。不久嘅將來咯，係啊，一定會嘅，我哋一定會嘅。係咯，咁樣啦。咁有人係冇入行嘅，咁亦都有其他事業發展，咁都係咯，大家都揾到佢哋想行嘅路咯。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比賽都係令到大家好了解自己，亦都清晰咗自己嘅目標多啲咯。我想問邊個冇入行啊？記唔記得？記得係咯，我記住嗰啲咯，係。我可以數1號、2號係我，3號係佢，4號入咗，5號係。唔係1號都有。5號冇。1號有簽嘅。1號有簽咩？有啊，佢有少少嗰啲。盤菜㗎，上年哦，港姐都有嚟，佢港姐都有嚟。咁我諗應該係 Kimmy 冇簽啦 ，Adria 冇簽啦，7號、8號、9號甜甜都冇啦。咁佢應該去咗讀書。10號係啊，11、12、13號都有，佢有嚟盤菜宴。14係有，15都有。係13個啦。即係有3個冇簽喎。3個冇。我即係證明你哋關係好好喎，你數得出晒。我數得出晒啊！真係，我連佢記得㗎，入咗圈㗎呢啲。係啊，幾多號，跟住中文名係咩，英文名係咩，我全部記得晒。2號，藝樂男。係咁啊，講翻人際，你哋有個表演係一齊做㗎嘛？係點樣？個表演係點樣㗎？係咯，啱啱都冇乜好仔細講個表演內容啦。咁其實咧都
想喺度補充少少咧，大家除咗要睇我哋表演之餘咧，我覺得個 message 都好有意義同好重要嘅，就係佢會講述一個要照顧可能有病啊或者老人家啊嘅屋企人，咁其實作為一個照顧者係非常之大壓力啦，同埋除咗經濟壓力之外，佢哋仲要耐心啊、時間啊，咁呢一啲其實都係好困難嘅。咁但係咧有人際嘅支持咧，咁其實係可以令到佢哋冇咁大壓力，亦都可以輕鬆翻啲咯。咁個 message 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大家可以感受多啲，究竟有困難嘅人係咯，係點樣啊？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啦。其實我都覺啊，因為咧你單純咁樣唱歌咧，可能就係會籌到好多款項啦。但係對於去 promote 人際究竟對呢個社會貢獻咗啲咩咧，可能力度係有啲限嘅。但係咧可以將呢個唱歌嘅成分融入喺呢個音樂劇入邊咧，用呢個音樂劇去話俾大家聽，話俾觀眾聽人際究竟做咗啲咩嘢啦，幫助到社會有需要嘅人士啦，同埋對社會貢獻咗啲咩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咯。咁好開心，我自己都係呢個音樂劇入邊嘅一份子。使唔使跳舞啊？你哋？冇啊，都話我收咗山咯，收咗山。我哋會做戲咯，都係另一係有少少劇情啦，同埋我覺得即係魏樂林嗰個角色都係幾好嘅，因為其實佢哋啱啱講到啦，係即係幫助啲照顧者啦，講照顧者嘅心聲啦，但係其實都有一部分係講唔係 sorry，佢話講受助人嘅心聲，跟住但係有一部分都係講照顧者嘅心聲，咁其實佢都係一個社工啦，嗰陣時就會做，咁我就覺得係幾好咯。有冇話邊個合作啊？除咗你三個之外？頭先有阿海欣喺度啦，跟住有周吉佩、有李金海、冼盛峰同埋安德尊，記齊晒。哇！你好勁啊！係記齊晒。都係啲歌星嚟嘅。係啊，所以佢哋帶住嚟唱歌咯。Carry 我哋。點解會混入咗安德尊嘅？唔通佢係隱世歌手？可能係。可能係帶領住我哋隊長嘅一個作用。我覺得佢係比較親切啦，個人個樣，所以喺呢一個劇入邊都會見到，你哋會覺得可能和善得成個 feel 好。係咁，可晴啱啱生日過咗啊嘛，係咪食咗好多蛋糕啊？係啊，食咗好多蛋糕，罪惡感啊！係啊，咁樣咯。有咩生日願望啊？我希望其實我每一年生日願望都係希望平安健康呢一個最重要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入咗行啦，咁我今年多咗嘅願望就係希望可以喺工作上多啲機會啦，同埋多啲嘗試，同埋嚟緊我希望自己可以有多啲唔同樣俾人哋見到，因為咧我唔想淨係永遠大家記住我就係東張咁。東張當然我好開心啦，亦都係幫咗好多嘅。咁但係我都希望有可能，咦今次人際有個話劇啦，咁大家可以睇我做戲係點樣樣啊，或者我日常拍下片俾人哋睇下呢啲咯，係。使唔使天降一個猛男俾你啊？天降猛男啊？係咪真係有㗎？我佢跌落嚟會唔會仲生存緊嘅？係咁，你另外兩位啊，Eileen啊 Candice 嘅冇啲。聽講我都生日咗冇幾耐啫喎，唔見你問我嘅。你使唔使天降猛男啊？天降猛男就唔使啦，天降多啲 job，天降多啲錢俾我覺得係啊，就係咁。26年有冇啲咩目標啊？即係想實現啊？其實我覺得目標呢啲嘢，因為真係好講機會啊，好講我個人即係做嘢有幾努力啊，做成點咁樣嘅，所以我唔敢奢求我有啲咩目標，我希望就係乜嘢都俾我做咁啊，就乜都試下咁係啊，同埋啊，我想講嗱，你冇問到我生日啦嗰啲嘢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原來你唔係我同佢咧，琴日我哋補食咗生日飯，係啊，不過係我哋互補咯，係啊。我想同 Candice 食飯。咁你兩個收生日邊個埋單啊？兩分咯，因為我補佢生日佢過。唔係咁可以下一餐咯，即係我哋食多餐咁樣咯，係啊。係嘅，Eileen咧有冇目標啊？今年我哋幫你報，我哋一齊再慶祝多次咯。3次食多，我哋要食多3次啦咁。我似你農曆生日啊，可以食多次我哋。係不斷有飯，不斷有飯，係有飯食。有冇咩2026年嘅目標係啊？目標啊！我想入多啲劇組，多啲嘢做。我想成日都見到你哋啊！
因為我都好耐冇出現啊嘛，所以就希望有多啲機會，有曝光嘅機會咯。咁我相信公司都會俾安排我哋3個嘅，所以都好期待之後落嚟嘅發展。我懷疑你咧已經即係上咗表演嘅人。咩啊？即係表演人上咗人。表演上咗人。係啊。咁我覺得做得呢行，其實我覺得都係即係好中意。中意咗做幕前咯。表演，我不嬲都好中意啊，因為係啊。我哋有見到你，即係你哋選嗰陣時有啲生，即係有啲點啊？點講？即係好生，係啊，生疏到而家係好大唔同咯。係咪啊？望住我哋成長啊！你係咪啊？見證住我哋成長。係。你都係我哋熟悉嘅面孔嚟㗎，唔止佢兩個㗎。係啊，我都希望多啲公開活動可以見到你。係啊，我成日見到你我都好開心，即係除咗見到佢哋好親切咧，我每次見到你啲記者朋友我都好親切㗎。我哋要讚返阿魔方哥哥。係魔方哥哥，多謝你。希望下年你見到我哋又話咦又大個咗，又唔同咗，又大個咗，又係我希望，喂後生咗喎咁樣。係啊係啊係見到我哋心境大個，個人繼續大個咯，繼續年輕。好，thank you。